大家好，想畫乜嘢留言俾我。今日要分享嘅粉彩畫呢係杉樹。咁啊，杉樹嗰啲特性就係佢係常青樹啦。咁啊，即係一年四季都係綠油油咁樣嘅嚇。咁度啲木咧就好堅硬嘅，好耐用咁去攞嚟建築啊、做家私啊、甚至做船啊咁都得嘅喎嚇咁樣。咁啊，佢係耐寒耐熱啦，咁啊能夠適應唔同嘅環境，即係落大雪啊、風吹雨打咁樣惡劣天氣啊咁樣，即係等於我哋要面對啲逆境啊，鍛鍊自己都話佢係即係不屈不撓咁樣，即係越戰越勇咁樣，都係一隻節節高高咁樣棟喺度咁，即係有時如果去到呢個杉樹群嘅中間，你望下，即係望上去咁樣，哇！咁即係又係幾壯觀咁樣。咁同埋杉樹嗰啲樹枝唔係一枝枝嘅枝，而係油脂嘅枝嘅樹枝咧，佢有抗菌抗腐嘅作用喎。咁樣咁所以咧喺醫學同埋工業上邊咧都好有用喎。咁樣咁所以咧呢個杉樹係好多用途嘅，即係頭先講過，即係建築家私啊、做紙啊、香料啊、藥材啊咁樣，好廣泛咁樣。所以咧，如果你要比喻人生咧，我就覺得即係佢即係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專長，有自己嘅獨特嘅價值啦。咁呢個杉樹、杉木就係有呢啲咁多嘅獨特嘅價值，咁我哋每個人都有自己獨特嘅價值㗎咁樣嚇，所以我覺得呢個杉樹係好犀利嘅呢一種咁嘅植物咁樣。講返幅畫咁樣，畫呢一個嘅杉樹，咁我就要即係諗一諗嗰個嘅。凡係畫呢個粉彩畫都係，即係諗下嗰個先後次序，嗰個構圖咁樣先至去畫咁樣。咁因為有個層次咁樣，咁我就諗住有一個大月光咁照住兩棵杉樹咁樣。咁睇下整咗個底先啦，個月光紫紫粉粉咁好喎，咁整咗個粉色嘅底先咁樣，咁跟住就畫咗呢兩個嘅杉木杉樹咁樣啦嚇，咁畫完之後咧就揾一個月光圓形咁樣遮蓋住嚟，將周邊就去塗黑咁樣，咁我又冇用一個即係黑掹掹黑色咁，因為如果黑咁好即係 contrast 好大啊，咁同埋咧咁黑得嚟，咁嗰個杉樹又完全見唔到，咁又唔想喎，咁我就用咗一啲咁樣嘅黑黑啡啡，咁加埋啲咁嘅紫色咁樣，咁做咗而家你見到嗰幅畫咁樣嘅效果咁樣。咁希望大家將呢條片可以訂閱我哋頻道，撳下鐘仔。